Hello，大家好，繼續今日講3張牌，決定你今日嘅運勢。今日咧第一張牌係 The Emperor。The Emperor 呢張牌咧就係 You are control，你咧就係 control 緊呢一個嘅狀況。佢咧一邊咧就攞住權杖，一邊咧就係好氣定神閒咁樣去坐喺呢一張嘅皇位之上。你咧係對呢個事情咧係有 control 嘅。得唔得？你用呢個態度去面對今日就 OK 噶啦。第二張係 Page of Wands。Page of Wands 呢張牌咧係有一啲嘅猶豫喺度啦，喺度即係你睇到佢嘅身體動作、肢體語言就會知道哦，佢好似有啲猶豫喎，究竟係咪應該去啦？同埋對於支杖呢一支嘅權杖咧，有一啲嘅猶豫喺度，咁就請你哋記住啦，要對自己有信心，去肯定自己一下。你對呢件事咧係有信心啦，你有呢個嘅能力去做到任何事情。跟住就到呢個Queen of Pentacles。Queen of Pentacles 呢張牌咧係一個女性能量好重嘅牌啦，佢咧就係好着重一下咧自己嘅家居嘅生活嘅，咁可能你哋在座嘅各位咧都會有一個咁樣嘅夢想，咁樣嘅願景啦，就係點樣去到做到呢個更加好嘅家居環境。好，我哋繼續努力，下次再見。